Hello Coca， 你好，我想問你平時有冇打開麻雀㗎？有打麻雀，犀唔犀利打麻雀？唔犀利 OK。但係我想你有打麻雀應該知道咧，有啲人好犀利嘅話，應該識甩牌嘅係咪啊？係。佢會靠摸嗰啲麻雀上面嗰啲凹凸位去知道係幾多點數 ，right？我就覺得魔術師其實都有個技巧啦，好似呢樣嘢。我哋係甩墨水字，你有冇聽過？冇聽過，我哋不如示範好唔好？呢個咧會有張紙嘅 ，OK， 一張普通嘅白紙。我就會想咁嘅，我上邊咧畫一個圈俾你。你一陣咧可以喺呢個圈裏邊咧，隨便去寫上任何一樣嘢啦，可能一件物件啦，咖啡或者可能係電話或者任何一樣嘢，因為係啦，寫個字出嚟，簡單啲就得。因為我一陣要靠摸啲字，如果你畫畫咧，我驚摸唔出嚟畫點咩嘢出嚟 ，OK。所以咧，我寫一陣喺裏邊寫完之後咧對折翻埋去，咁樣就 OK 啦。當你寫完之後咧，我想俾一俾我 cam 睇先 ，OK。咁我而家會擰過去嘅，你可以隨機寫一樣嘢 ，OK， 可能一兩個字就 OK， 一件物件啦 ，OK， 一件物件。跟住接翻埋去，係啦，簡單啲就 OK 噶啦。寫完之後可以 show 俾我鏡頭睇一睇 ，OK 未？跟住接翻埋去之後咧，交俾我，我喺後邊攞住嘅 ，OK， 佢會擰轉身。咁我呢個時候咧就會嘗試去摸你嗰個字啊。我想問下先，你嗰個字係寫咗喺呢一邊定係下邊嗰一邊㗎？呢一邊。OK， 非常之好。我第一開始摸一摸先，係中文字嚟嘅 ，right？ 中文字嚟嘅。但係咧，好似張字有啲太大，有啲難去摸到個字。所以咧，不如我想縮細少少個範圍先。希望我唔好搣到你個字。我想縮細少少範圍。我想俾個你幫我攞住先。係啦，睇下上邊有冇你啲字喺度。冇。OK， 非常之好。我想問多次先，你寫個字咧係喺呢一邊嘅係咪 ？OK。我摸到少少，嚟擺喺度先。我摸到係一個中文字嚟嘅，係咪？係中文字一個字。係好似有個，你幫我按住張字，好似有個咁樣嘅嘢喺上面 ，right？ 咁樣嘅嘢㗎，好似有一橫喺上邊嘅，有一橫喺上。哦 ，OK。我先擺低張紙喺後，我擺後邊先。我而家冇攞住張紙 ，OK。我想你大聲講出你頭先寫個字係咩字嘅？係一張卡 ，right？ 我再睇下你係嗰張紙先，喺度 ，exactly 就係卡。Thank you。Hello， 大家好，翻到出嚟我嘅熱愛科技魔術師 Matt。咁我哋今日咧又係一個魔術嘅教入面 ，right？OK， 咁大家應該頭先睇完嗰條片咧，應該都知道你嘅魔術係啲咩噶啦 ，OK。咁相信阿瑤咧應該估唔到點樣可以摸到你個字出嚟 ，right？ 應該估唔到。咁應該前面嘅觀眾應該都估唔到嘅。咁究竟點做嘅咧？咁首先呢個魔術咧好簡單嘅啫，我哋準備兩樣嘢，一支筆同一張紙。OK， 我哋唔需要練到去摸隻字出嚟嘅，因為冇可能嘅。OK。如果麻雀都可以，但係咧麻雀我都唔識甩嘅其實。咁我先準備一張大約 around 呢個 size 嘅紙啦，唔好太大 ，OK 就會知點解噶啦。咁我準備完之後咧，我哋要將佢咁樣對接兩次，接到呢個形狀先 ，OK。咁當你接完呢個形狀之後咧，我哋打開。當我哋同觀眾講，哦，你幫我隨便諗一個嘅物件啦，好簡單嘅物件，例如兩隻字嘅手機啊，咖啡咁，唔好一連串嘅字，因為咧我哋一陣要偷睇嗰個信息嘅時候咧。如果連串嘅字咧就比較難偷睇，所以我哋要同觀眾講，係啲簡單嘅物件係好簡單嘅就 OK 啦。跟住我哋要做一個嘢，就係我哋要圈一個位置俾佢。咁點解要圈個位置咧？一陣你會知噶啦。當我哋圈嘅位置俾佢咧，我哋唔好圈太大。呢個圓圈嘅大細咧，盡量 around 係你隻手呢個手指呢幾隻手指嘅大細可以遮得住嘅位置。因為我哋一陣咧要用呢隻手去遮住呢個圓圈嘅嘢，都係一陣你會知點解噶啦。咁我哋當我哋畫完呢個圓圈之後咧，我哋可以盡量用力少少畫一個圓圈。咁樣嘅話咧，我哋一陣摸嘅時候之後可以摸個痕出嚟啦。咁我哋同時間都可以限制咗觀眾喺呢個圈裏邊寫我哋要知道嘅信息係啲乜嘢。因為如果我哋唔限制嘅話咧，觀眾寫得太大嘅話咧，我哋就好難會知道噶啦。咁假設我而家嘅幫我隨便寫一樣嘢，係啦，簡單啲嚟，可能手機、咖啡都得嘅，冇所謂。你可以隨便試下先。OK。
假設係一個啡字 ，OK， 假設一個啡字。咁我哋點樣去知道呢個信息咧？咁記唔記得我頭先俾寫完之後，我會俾你接埋噶嘛？係咪？係。正常佢會喺呢個狀態交俾我嘅。咁當我交俾我係背後接嘅，我唔需要偷睇。咁假設我而家呢隻手係背後嘅狀態啦 ，OK。當我背後嘅狀態之後咧，首先我會知道你個字係邊一面。咁正常咧，基本上都一定係裏面嗰面噶啦。咁但係假設以防有啲觀眾接在外邊啦，我會打開張字喺後邊啊，喺後邊度打開張字，跟住我會俾觀眾睇一睇，問下佢係咪呢一邊係隻字。咁假設觀眾話係啦，咁我就知道 ，OK。我知道之後，我將佢接翻埋佢。呢個時候咧，我喺背後偷偷地做一個動作，就係搣佢嗰個字出嚟。咁點樣搣出嚟咧？咁因為我哋頭先畫個圈已經限制咗個位置，所以我哋只要 around 喺中間，我哋摸到呢個位置，我哋大約搣個4分1嘅圓形出嚟咧，基本上觀眾寫嘅字就一定會喺裏邊噶啦。OK。咁搣咗出嚟之後，我哋要小心將呢個圓圈咧打開。打開之後咧，我哋要記住觀眾嘅字應該會係呢一面嘅。咁我哋要將呢一面咧偷偷地收喺我哋手裏邊。我哋魔術裏邊有一個手法叫做 finger palm， 即係將啲嘢收埋我哋嘅手裏邊嘅動作。咁你要做嘅咧就係將呢個字有字嗰面向外，有記住 OK。如果快咗咧，我哋睇唔到啦 OK。我哋要有字嗰面向外，將佢收喺我哋3隻手指嘅呢個位置，咁樣將佢遮住 OK， 咁樣遮住，微微彎曲你嘅手。咁前面咧就睇唔到噶啦 ，right？ 前面睇唔到嘅 ，OK， 將佢擺喺度。咁我哋點樣去偷睇呢個字咧？我哋如果頭先有留意呢個動作咧，我哋頭先有一步係將呢個框框交翻俾你嘅，係咪？咁就係呢一步嚟偷睇啦。點樣偷睇咧？呢個記住，我哋而家喺身後邊做嘅一動作。我哋將佢收埋喺手之後，我哋用右手同人哋阻住個框框，咁樣嘅。跟住我哋將呢個框框交俾你嘅時候，人哋攞嘅時候咧，其實我呢隻手裏邊係收埋咗個字喺度嘅 ，OK。咁所以當我將呢個框框交俾佢嘅時候咧，我就可以喺呢個角度去睇到個字啦。OK。咁如果另外一個角度俾你睇睇啊，假設如果左手腳咧就係咁啦，將個框交俾人嘅時候，人哋攞框框，你就可以睇到呢隻字係啲咩嚟㗎。OK。如果呢個角度睇咧，就係呢個動作。OK。咁記住，當你交呢個框嘅時候咧，好重要一點，你就唔好突隻左手出嚟。如果唔係，你就會話做乜中間個字去到邊咁就唔得㗎啦。OK。所以記住，你左手扮攞住個字，你就我減少啲我要摸嘅範圍，所以咧我交個框俾你先。OK。當人哋攞嘅時候，你就立一立個字究竟係啲咩嚟嘅。立完之後，我哋唔好停喺度好耐去不斷望咗佢嘅咧，觀眾就懷疑啦。OK。所以你交完之後，你幫我攞住先，係啦，跟住就收翻埋手。咁我就已經知道咗個字係個啡字啦。咁當然嘅時候咧，要加少少演技就係咩咧？我會再俾人哋 confirm 多次，我會另轉身問人哋個字係咪呢一邊定係邊一邊？我會再 confirm 多次先嘅。confirm 完之後咧，我就開始扮摸嗰隻字啦。咁我就會寫出嚟。咁呢度咧，我自己好中意一個表演嘅方法咧，就係我會慢慢寫翻隻字出嚟。我唔會一摸完之後就話我諗到啦係啡咁樣。雖然咧人哋都唔知點解，但係咧個感覺上就冇咁犀利㗎。所以要扮慢慢摸嘅時候咧，我摸一忽，例如係我摸到咁樣喎 ，OK。跟住人哋會覺得好似係喎，跟住我再加少奇奇怪怪嘅嘢喺隔離，再加少奇奇怪嘅隔離，跟住先再慢慢寫到個字，就係個啡字咁樣。咁樣咧，成個俾人嘅感覺咧，相對嚟講就會好好多啦。咁人哋就覺得好似真係一忽一忽咁摸到個字出嚟喎 ，right？ 咁個真實性會多好多。呢個時候你先再打翻開俾人哋睇，exactly 就真係個啡字啦。OK， 咁就用呢個方法。所以呢個魔術最重要嘅部分就係點樣去 finger palm 收埋張字。同埋你嘅演技點樣去講翻嗰個啡出嚟？我相信你都收到嘅 ，right？ 當然要練習啦 ，OK。雖然好簡單，但係都要練習嘅 ，OK。咁呢個魔術有冇問題啊？要冇，應該冇問題係咪？我相信應該鏡頭前嘅觀眾應該都好容易可以做到嘅，但係都係嗰句 practice makes perfect， 一定要練多啲咧，先至可以出嚟表演嘅。咁同佢哋如果大家有任何問題咧，都歡迎喺下邊 comment 問我，咁我都會盡量解答翻俾大家聽嘅 ，OK。我哋今日嘅魔術教片去到呢度，我哋下條片再見。我係一個熱愛科嘅魔術師咩 ？Peace。Cool。